大家好，歡迎收睇111集交叉檔案嘅。嗱，最近呢個咩政治助理啊、副局長呢個風波係咪？有咩外國國籍啊係咪？基本法冇寫話有喎係咪？嗱，而家政府就叻撐咗咩啊？基本法冇寫啊，點解唔可以外國國籍咧係咪？梗係啦，如果要人大釋法就唔好啦，係咪？呢咁啊呢個人大釋法嗰個人好得閒啊，係咪？即係冇搞呢咁嘢啦，係咪？即係雖然做政府嗰啲人咧，嗰啲我而家 Stephen 咧嚇，阿 Stephen 就成日都咁講啦，就咩啊？嗱，佢哋都係讀埋一堆咧，即係把鬼火嘅嘢啊，算啦，由佢啦 Stephen 係咪？即係你讀咧，讀嚟嘔咁樣嘅，係咪？我話計佢又要做呢個位咁㗎，係咪？不過咧，佢話唔俾啫，但係啲局長、啲副局長啲全部都放棄晒啦，講真，啲副局長嗰啲全部都放棄，梗係啦，係咪？你講咧係咪？我話你而家幫撐我啫，但係講真，你咁係咁反我都冇法，佢哋全部啲而家鹽水啲全部都蒲頭都話我哋放棄啲外國國籍，係咪？個個都話放棄晒。嗱，有一個好勁嘅，有一個政治助理就咩？保安局政治助理嘛嗰個基哥勁啦，係咪啊？勞碌啊幾勁啊？咩？我有居英權，我唔放啊，係唔放啊？係咪而家唔俾啊？係咪？話咩話我居英權冇咩問題？嗱，呢叫勁啦，係咪？佢做咩啊嘛？佢啱啱先退休做，佢管理一班差嘅人㗎嘛，乜差嘅人啊？咁差嘅人都可以做差人啊嘛？啲差人嘅上面嘅高層嚟㗎嘛，係咪？同咁差人嘅上面咩？嗱，管理一班咁差嘅人嚇，呢個咁差人啊！呢個叫勁，係咪？嗱，即係咧，成日都話啦，警兩個口啊嘛，係咪？做咁差嘅人咧，manage 得咁差嘅人咧，有時你講嘢咪勁啲咯，係咪？對班反咁咯，即係咩啊？你問我就要答㗎啦，我叫你做就做㗎啦，而家你係官定我係官啊，係咪？即係呢個叫勁，係咪？我唔公開咪唔公開咯，我唔俾咪唔俾咯，係咪？你點啊？睇死都過唔到啦，咩特權法係咪？嗱，你學下基哥呢樣嘢啊，管理一班咁差人咧支持㗎係咪？管理一班咁差嘅人，而家你又要又做翻同啲管理差嘅人一樣佢話點樣做好人啊？成日管理咁差人乜鬼啊？係咪？嗱，做好人就睇下你係咪做差人啦所以你話生不入官門，死不入地獄。如果你管理一班咁差人咧，我勸你，如果你退休就唔該你做翻好人啊，唔好又做翻衰人，咁你就死啦，係咪？如果你成世做差嘅人，咁我幫你唔到喎，係咪？你做好人做到好啲啊，做差人咧，我幫你唔到。我話真係，喂，我唔識形容啊，算啦，你做差人冇辦法，我阻止唔到你啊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